盧永樂醫生係好優秀嘅傳染病醫生嚟㗎，大佬啊，禽流感你靠佢㗎啦。跟住我哋有位律師係黃學金，嗱，其實我哋仲有會計師有成，所以大家定律師我哋有好多喺度，醫生、護士都有。咁啊，我哋出幾句啊！嗱，不如問下麥國芳喂，聽講話你要07年去灣仔選冚啊黃英琦喎，呢隻大膽喎，佢贏緊我嗰個自動多選嘅喎，點解你要去嗰度選咧？就呢樣先有啊！嗱，大家都知道我咧就係護士嚟嘅，咁咧精神科，我係護士啦。係啊，響選舉委員會衞生服務界嘅議席嚟講咧，我估計我可以揸席嘅，不過我唔會去，因為我反對小圈子選舉。反對小圈子選舉，我倒小圈子選舉，倒小圈子選舉，我對呢有反要選呢選少個仆街。我對呢個泛民主派嘅人士積極參加小圈子選舉，唾棄佢哋，譴責佢哋，希望佢回頭是岸，希望佢哋行出嚟支持雙普選。咁對於你話我去咁個黃英琦，我諗黃英琦係咩人啊？知唔知？偽民唔係，直情唔係民主派，記住，因為我係真正嘅民主派，所以我哋要向民主派攞一個議席。大家支唔支持我？好啦，我哋多謝阿 Michael 啦。Michael 咧就真係嘅，佢係呢個功能組別，即係護理界嘅衞生服務界啦，嗰個叫做即係嘅議員係嘛？咁而家佢就真係走去選區議員，仲要揾一個最難選個區，要冚黃英琦，輸都唔緊要嘅。啱啱話輸人不輸陣，我哋一定同佢砌嘅。大家俾啲掌聲鼓勵下阿 Michael，好唔好？唔係，咁你而家我係你聽我講咧，我意思啫，我冇叫你去選啦，係嘛？我覺得你可以去冚佢噶嘛，係咪？冇問題㗎，你唔使驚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要介紹盧永樂醫生。呢個盧醫生咧就有一次咧，我做節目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嗰日封咪之前咧講23條嘅時候，捉佢上嚟諗住抽佢嘅。咁佢又話要問嗰啲醫生先，究竟支唔支持23條？咁啊，唔講呢個題目之前，佢就喺度即係害我，知唔知啊？嗰陣時我啱啱戒煙。佢話：我而家向全香港聽眾宣佈，毓民已經戒過煙。話呢個嘢都算毒啊！等你冇玩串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從此咧我就戒煙成功，多謝盧醫生。其實愛你即係愛你啊！你睇毓民而家把聲又冇咁沙嚇，個面又肥咗少少啊！咁你唔係點樣做社民聯個發言人啦？如果你個樣係好似以前咁樣，所以有時仇人咧同即係朋友你都分唔清楚嘅。你知唔知啊？原來呢個係 friend 嚟嘅，好嘢！俾你掌聲，盧醫生啊！嗱，盧醫生咧將來咧就會盡量落區咧幫我哋把呢個嘢自己殺上嚟。我俾掌聲大翻啦！自己殺上嚟呢度有。盧醫生咧，我哋即係希望咧，佢可以即係佢都自動獻身㗎啦，話會幫我哋啲地區居民咧做下啲即係身體檢查啊。你知唔知我點解入社民連先？我唔使知嘅，因為我哋咧就大家睇下嗰度4個字，來去自由，歡迎滲透喺中國旅行社下邊嗰度睇得到啊！大家望個頭過去嗰邊睇，啲燈睇得到啊！來去自由，歡迎滲透，上邊中國旅行社。係啊，我講俾你聽啦，我而家睇到咧。香港人一路咧就向一支紅旗歸隊，心中有12000分嘅無奈。但係社民聯話俾全香港人知，我哋都有一支紅旗，我哋支紅旗就係堅嘅。好，好嘢。好啦，咁我哋即係要揾阿學金傾下阿律師。阿毓民你好，我今日律師嚟嘅，咁佢亦都選過區議員嚇，咁啊加入社民聯咧就亦都係同我哋嘅志趣相投嘅。學金你講幾句啦？阿毓民話我二等公民啊，你話俾大家聽點解我二等公民啊？你遲一步講啊！我哋咧就即係有一次咧就阿倪匡咧最近翻嚟，你知啦，啲記者訪問佢，啱啦，你唔好喺美國做2等公民，翻嚟香港做1等公民，喺美國做美國公民，中國人咪即係2等公民。咁呢個倪匡係充滿睿智嘅，你估佢點答佢咧？佢話你真係搞錯，僆仔！我翻嚟香港嘅係由1等公民變成3等公民啦。咁個記者就問佢咩理由你係3等公民啊？佢話嗱，第1等公民就好似李嘉誠呢啲咁樣，
除咗可以選行政長官，又可以選功能組別嘅議員，又仲有1票可以選直選嘅議員，佢有3票嘅。但係有啲人咧就2等公民，就得2票，好似黃學金呢啲咁，佢又可以直選，因為佢係律師，佢又可以選律師嘅功能組別。但係我從來冇喺律師會投過任何1票，我要放棄咗呢個律師嘅嗰1票㗎啦，所以我唔願意做2等公民。寧願做3等公民，即係同我哋一樣。啱，俾啲掌聲佢。我哋要1人1票，1人1票，1人1票選特首，1人1票選特首，1人1票選立法會議員，好，多謝各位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同大家表演嘅樂隊咧，就即係同香港人失散咗好耐㗎啦，呢隊。我哋好開心，即係今日佢可以上嚟同大家表演嘅，咁就係黑鳥，大家俾啲掌聲，俾啲雞聲。後邊嘅朋友請你坐低喎，唔好遮住人哋，盡量坐低。而家人係越嚟越多啦，夜啲咧仲多人，啲人聽到聲係入嚟。呢個場館就一定逼爆㗎啦，樓上已經坐滿人，大家盡量坐低，唔該。咁呢幾位朋友咧，其實都即係同我哋香港人都夾別咗好耐㗎啦。佢覺得即係呢啲咁嘅音樂喺香港而家玩呢啲音樂，愛嚟自娛嘅啫，又冇乜市場嘅。而家我哋接觸嘅音樂多數係嗰啲唔識唱歌嘅人喺度唱歌，跟住又包裝到鬼咁靚，係嘛？嘅男嘅女嘅都係，但係咬字又唔清，又有懶音，係嘛？講句説話都講唔清楚，咁佢又係歌星。只要你喺錄音室用電腦，你知唔知鬱文都出過碟啊？我唔係好跟拍子嘅，但係佢可以幫我啲拍子吞到啱晒嘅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一唱 live 嘅，哇得㗎啦，一定係即係唔走音都跟唔到拍子嘅。即係而家好難有個機會，大家可以聽到，即係好似頭先咁精彩嘅。即係 MC 人佢哋LMF 佢哋表演嗰啲歌咧，其實都係自己作，而且係唱出啲小市民嘅心聲。大家睇個歌詞你就知道㗎，係咪？咁我哋黑鳥咧亦都係一隊即係相當即係前衞嘅樂隊，不過佢哋覺得都又揾唔到食，係嘛？咁而家間唔中自己小圈子表演下，咁但係今日咧佢係好支持我哋，認為社會民主連線搞呢個集會，搞一個搖滾音樂會，佢哋係義不容辭。支持我哋嘅，全部都係免費嘅歌，俾啲掌聲好唔好 ？B 下冇，大家吹下個雞聲啦！嗱，今日咧其實我哋呢個集會，大家望下你嘅左右隔離，全部都係啲即係好熟悉嘅面孔，都係同你我一樣，大家喺香港都係乞勤乞儉，好艱苦喺度奮鬥。但係我哋努力嘅成果係俾少數嘅有錢佬所剝奪咗。香港嘅國民所得係24,000蚊美金，但係香港而家3000蚊入息嘅都講緊有10幾萬人，低於5000蚊入息嘅幾十萬人，係咪？我哋嘅財富係壟斷咗喺少數人嘅手裏，所以我哋社會民主連線冇辦法唔企喺基層呢一邊，我哋係一個旗幟鮮明嘅反對派，係一個貨真價實嘅左派。我哋將個時間咧，睇下佢準備好未？好 OK， 咁大家俾啲掌聲鼓勵佢哋好唔好？今日咧，其實我哋都嚟咗好多即係支持我哋嘅朋友嘅。咁當然有啲佢唔嚟唔得嘅，好似李卓人咁，你有工會係嘛？咁我哋一個工人嘅黨，你唔理係嘛？大班，因為佢係煲呔嘅好朋友，同時都係我哋嘅好朋友。咁佢又有對紅玫瑰送俾我哋全場嘅紅玫瑰都係大班送嘅。唉，佢叫我本集嘅，俾啲掌聲，我嘅舊拍檔，我嘅老友記，謝經翰，即係好耐冇開咪，所以佢而家講嘢都有少少腼腆啊，即係怕地醜。但係一陣間我哋都會有個環節咧，就要請佢哋上嚟嘅。另外咧，我哋今日有幾個名嘴嚟咗嘅，黃毓華起身即係俾人睇下嘛，舉下手。Peter，梁文道。